啊，各位，等我向你哋分析呢件案啊。事實上，水晶燈咧冇俾人偷到，佢仍然喺間房裏邊。間大屋啊，一個窗都冇，試問點樣搬一盞咁大嘅水晶燈走？如果話由門口出去，似乎唔合理。因為當時門口出邊有成6個人喺度，點搬啊？冇辦法搬嘅。有啲灰塵跌落嚟，咁即係嗰啲積聚喺天花板嘅灰塵咧，我認為非常之值得懷疑。華生兄，揾到未？我揾到啦，福爺魔先係個暗掣嚟啊！哦，呢間房裏邊居然有機關，好簡單啦。泰晤士老先生就係疑犯。不明物體又點樣解釋啊？泰晤士老先生，我已經暗中調查過你以前嘅歷史㗎啦。你後生嗰陣係一個擲鐵餅嘅高手嚟嘅。最近你每一晚啊，都喺屋頂嗰度擲鐵餅模型。華生兄好嘢啊！喺半路嘅時候發現到。到此為止，呢個遊戲應該結束啦啩，都算幾好玩啊！咩意思啊？遊戲係紳士遊戲，英國紳士最中意玩呢種遊戲，係咪啊？泰晤士老先生，果然名不虛傳，我今拜下風啊，大爺啊！你過獎啊，唔知可唔可以請勝利者飲杯茶啦？激死啊！呢個遊戲影響大陣仗。福爾摩斯嘅威名咧，仍然保存冇俾人破壞到，全靠罪惡小黑星佢哋啫。你哋啊真係論盡啦，唔止俾人騎劫飛船啊，仲俾人捉埋去添。今次嘅事咧，令到時間巡邏咗個威名受到影響，尤其是西西你哋4個啊，我已經安排好特訓俾你哋幾個㗎啦，快啲去！哎呀，今日真係論盡。依家都係你一隻嘅包裝版嚟嘅。早知正正經經考試好過啦。我都係咁樣話啦。咪嘈啊，咪講嘢啊！罪惡小黑星又見奇功，只要佢哋出馬咧，就一定馬到功成嘅。為咗維護世界和平，努力啲啦！贈送課程開始。各位朋友，你哋好嘛？今日咧由我色古主持嘅，因為湯姆教授病咗。三重縣咧有位田中春美小妹妹喎，仲有廣島嘅中島英明啊，岡田縣嘅北島京子小妹妹，多謝你哋啊！今次咧我要代表大家向你哋講聲多謝嘅，我哋好感激你哋幾位啊！全靠你哋咧，我先可以揀到 B 課程嘅啫，多謝多謝。次次都係光仔佢哋揀到好課程嘅，真係太唔公平啦！哎呀，今次人真係好彩啊！冇錯啦，有時應該俾啲輕鬆課程我哋噶嘛。嗱，你哋繼續啦嚇，多謝你哋支持我哋啊，多謝。係啊，光仔同埋峨眉魚打，你哋聽唔聽到啊？聽到啦。其實咧，有啲小朋友幫你哋都係好事嚟嘅。西班蠢材真係需要人幫手嘅。冇錯啦，講得啱啊！摩東黨正蠢材嚟嘅。仲間は切ないものよ所詮頭はとんまのマントそれでもやらねばならぬお助けマンを倒すため口は喧嘩もたまにはやるのさ行け悪の鳥を目指せお邪魔マンバラ色の悪の世界